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師兄講馬專飲頭啖湯。咁賽事咧就嚟到2026年1月14號嘅跑馬地夜賽啦。咁上個賽日咧就好唔好彩啦。咁我哋頭場嘅賽事，即係我諗1、3、4、5、6名，基本上都係我哋範圍之內嘅，就係第二名俾人懟爆咗。咁啊得翻個7.3倍嘅位置 Q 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即係證明我哋睇馬範圍係冇錯先。咁啊今個賽馬我哋捲土重來啦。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就即刻睇一睇今個賽馬嘅賽事啦。嗱咁頭場咧就5班1200米嘅，咁轉用 B 欄嘅賽事，咁我哋逐隻睇睇咯。嗱，咁1號馬呢，聶寶勤、麥文堅、蔡約翰嘅組合，副榜135磅，排個11檔。咁上場呢，呢隻聶寶勤呢就領放嘅，咁啊入直路之後呢都保持領先嘅，咁不過呢，最後就100米到啦，就開始即係冇辦法再增速噶啦，咁結果又係跑過第二。嗱，其實谷草1000米呢，咁呢隻聶寶勤呢就已經跑過3個第二，就係4個第三噶啦，咁絕對都算得上係路程專家啦。咁就係硬係出唔到頭嘅啫。嗱，咁不過呢隻馬咧喺5班咧，你就絕對時刻都要留意住噶啦。咁賽前咧就整多課習啦，結果係一放到底，狀態 OK 嘅。咁所以今場咧三甲之選就一定要預翻佢一席啦。2號馬萬事得意、鍾奕禮、告東尼嘅組合，副榜134磅，排個6檔。咁近幾仗呢隻萬事得意幾乎場場都係包尾翻噶啦。咁就算今次初落5班咧，我都要唔到噶啦。咁呢隻就唔多講啦，跑下先啦。3號馬前衛火影、金成江、丁冠豪，副榜135磅，排個5檔。嗱，咁近幾仗都係啦，毫無表現噶啦。咁上場直頭即係直路望空之後咧，比落去都冇乜走勢嘅。咁今場你仲要對翻大部分同場遇過嘅對手咧，我啊真係見唔到佢有啲咩反先嘅可能啦。咁啊跑下先啦，呢隻4號馬快樂寶寶、潘頓、廖康銘，副榜133磅，排個9檔。嗱，咁上場咧就做個同場最快嘅末段咧，就追翻唔少嘅喎。咁啊跑翻個第3啦。咁啊潘頓都係啦，繼續唔放手，操練正常嘅。咁我睇今場繼續三甲，你都要預翻佢一席噶啦。5號馬焦點周俊樂、尤達榮，副榜132磅，排7檔。咁近3仗咧就表現穩定嘅喎。咁啊分別獲得1冠、1季、1個第4啦。咁上仗賽後咧就唞咗1個月再出噶啦，馬房咧就打黃牌而嚟嘅。不過咧始終就7歲馬啦，咁贏馬加咗分之後咧，我就覺得係要啲時間消化嘅。咁我就自己僅限於4連環4重彩做配角之選嘅啫。6號馬力險大將奧爾文、徐爾石，副榜131磅，排12檔。嗱，咁上場咧，其實呢隻力險大將咧就出閘之後咧就走內欄中間位置嘅。咁入直路之後咧就望空走勢凌厲喎，咁贏個半馬位就奠定勝局噶啦。但係咧賽後呢隻馬咧就冇功夫放緩過嘅喎，咁啊騎師奧爾文咧就親自上馬拍跳啊、快操啊，一手包辦噶啦。嗱，我自己覺得馬房咧咁就趁呢隻馬勇啦，咁啊仲有太喺度一定係搏盡佢嘅，咁都冇乜。我今場都係要翻三甲之選啦。7號馬輕鬆大笑何澤耀、文家良嘅組合，副榜130磅，排個2檔。嗱，咁近幾仗咧就未見呢隻馬任何嘅威脅噶啦，咁同埋操練上咧又冇咩唔同啊，咁所以今場我自己就要唔到啦，都係8號馬東方魅影嗌到啦，大衛希斯，副榜126磅，排1檔。嗱，咁呢隻馬值得留意下嘅。咁嗱，其實上場咧佢就跑5班田草1200米。嗱，賽前你留意翻個獨贏喎，係由30倍直接打落去16倍啊。嗱，咁睇嚟幕後對呢隻馬有啲睇法啦。咁但係結果上場咧就唔好彩啦，直路完全係冇辦法望空嘅。咁對前面馬匹就毫無威脅噶啦。咁今場咧佢又轉翻嚟跑谷草1000米喎，咁啊俾佢抽到個黃金一檔啦。但喺際遇上就點都比上仗好跑噶啦。咁而且咧騎師艾杜拿咧亦都一手摸實隻馬嘅。咁啊，我覺得今場就唔可以睇小佢啦。咁今場其實呢隻馬會係我第4選嘅。咁我覺得4連環4重彩嘅朋友點都要包翻佢啦。9號馬天火同德、艾少禮、韋達，副榜125磅，排個4檔。咁上仗咧就2搭前置啦，入直路之後走勢咧就只可以話維持均速嘅啫。咁啊去到最後100米就開始力弱噶啦。咁賽後咧就功夫都冇明顯放緩啦。咁又拍跳操練正常嘅。咁不過咧其實同場咧有實力嘅對手，其實佢今場即係上場都對過晒噶啦。咁我又未見到有啲咩特別嘅嘢幫助到佢話佢可以反先咁多啦。我覺得都係跑下先呢隻。10號馬幸運傳承布文方家柏，副榜124磅，排3檔。嗱，咁呢隻咧就18戰之前係零上名嘅馬咧，咁前仗喺莫雷拉手上咧就真係贏得清脆利落啦。咁人哋真係冇得
唔讚莫雷拉嘅騎功嘅喎。咁上場過沙田呢，結果啊直路墮退添嗱。咁今次呢，又翻嚟谷草啦，咁啊換上布文有3檔資助。咁你知道布文同方嘉柏今季合作就非常之準成啦。咁不過我自己就都係僅限於4連環4場再包翻嘅啫。11號馬上教田泰安黎超星副榜118磅排個8檔，9歲老馬啦，實力係見盡噶啦。咁近幾仗呢，都接近包尾翻嗱。咁仲主要呢，今場呢，仲有幾隻同即係有大領放能力嘅馬啦。咁所以我唔覺得佢有任何嘅優勢喺度嘅。咁呢隻我直接飛咗佢啦。12號有心意無險東羅富全副榜115磅排10檔。咁上場呢，就早段就走2碟啦，中段就移咗入內欄，咁啊轉彎慳晒腳程噶啦。咁但係呢，佢個第4對頭3名呢，就真係冇乜威脅嘅。咁你講真，頭3名就係邊幾隻啊？今場有份跑啊，聶寶勤、快樂寶、寶力險大將。咁今次呢，佢仲要抽個10檔，我就唔覺得佢即係會改變到名次有太大嘅分別啦。咁所以我都只限呢4連環4重彩做配嘅啫。咁所以今場呢，師兄嘅選擇就會係1號聶寶勤、4號快樂寶寶同6號力險大將。嗱，咁嚟到最後啦，咁大家記得 subscribe 師兄講馬呢個頻道啦。咁點讚留言分享呢條影片出去，咁你哋嘅支持呢，就係師兄繼續拍片最大嘅動力啦。嗱，同埋咧，大家喐你手指掃一掃熒幕上面嘅 QR code 喎。嗱，咁可以加入我哋免費群組一齊玩嘅。咁喺群組度啦，你哋有馬想知有馬要問嘅，即管喺群組度免費問。咁師兄咧知無不言，言無不盡噶啦。咁我睇到啲咩嘅，亦都會同大家講。嗱，咁祝大家贏多啲啦。